如果你同我一樣有眼乾眼結問題嘅話，咁你又點處理呢？你可以留言話我知喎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小湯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 啊！大家有冇發現我依排隻眼咧好似好冇神咁咧？因為咧依排翻工啊，係咁對住電腦 OT 啦，跟住然後翻到屋企咧又成日掛住篤手機啊、剪下片啊，咁所以咧搞到隻眼好攰啊！你有冇同我一樣咁嘅情況咧？如果有嘅話，你點樣解決？都留言話俾我知啊！而我今日咧就特登啦，咁啊上咗嚟深圳啦，做一個好特別嘅體驗，都係咧有人介紹我嚟嘅。咁啊就係咧做一個叫做乾眼 SPA 咯。你有冇聽過？我之前其實都冇點了解過啦。咁所以咧就分享一下俾咁多位睇啦。咁啊而大家都中意睇我依類型嘅影片，亦都記得免費訂閱、分享同讚好我嘅頻道啦。好啦，地點非常方便啦，就喺羅湖口岸一出關啦。一路直行幾分鐘嘅啫，就已經抵達咧呢一個嘅深圳希華愛康健嘅醫院啦。其實除咗眼咧，仲有其他唔同嘅項目嘅，但我今次咧嚟最主要就係做個眼 SPA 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度入去啦。我今次咧係嚟做嗰個眼 SPA 嘅，諗住上3樓做。哦，好啊 ，OK， 我哋而家上3樓。我哋今次嚟咧就係做一啲嘅護理療程啦，咁其實係一啲嘅專科啲嘢都有嘅，咁而佢依間咧其實同有好多大公司啦都有呢一個嘅合作。上到嚟眼科咧就出示翻證件啦，咁樣俾佢做翻個登記先。咁而我都幾中意呢度咧，啲職員啊都係識講廣東話嘅。我都影一影個價目表俾大家去參考翻啦。咁而我今次咧就因為乾眼而嚟嘅，咁所以咧咁我就做呢一個嘅乾眼 SPA 套餐200蚊一次，我就建議大家咧就先可以微信啦預約先嘅，咁樣就唔使話驚人都要等啦。咁當然嘅，你直接上嚟都冇問題啦。我哋喺度登記完之後啦，咁佢旁邊咧有一個好大嘅休息區嘅，咁我哋咧就喺度坐一坐先，跟住咧就等佢叫我哋入房。而呢度咧地方都好大啊，同埋咧都好乾淨企理呢度嘅設施。旁邊咧仲有一個醫學驗光配鏡服務嘅喎。話咁快啊，職員就帶到我哋入房間，而房間入邊咧都會有獨立嘅洗手盆啦，咁啊處理嘅時候咁啊都可以清洗一下手。而整個過程咧，其實最主要分咗3部曲啦。咁啊，將我哋眼睛做一個大掃除啊。首先佢會幫我哋戴個眼罩啦，做呢一個嘅養療霧化分睛啊。而每一個步驟啦，佢都會咧好清晰咁樣話俾我哋聽，都非常之貼心嘅。我哋而家咧其實已經係蒸咗一陣啦。個職員話大概咧整個蒸呢個過程就大概10分鐘左右嘅時間嘅。咁佢就叫我哋 keep 住其實正常擘大眼啊、眨眼咁樣就 OK， 唔使特登黑埋隻眼啦。咁其實開頭有少少涼涼地啦，跟住而家咧就有少少暖暖地咁樣嘅，都幾舒服。咁佢如果真係有嗰啲水氣嘅話咧，咁佢都好細心啊，俾定張紙巾我，咁就可以抹咯。咁同埋如果我建議大家嚟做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就盡量唔好化妝咯。佢話咧都如果你化妝都有機會溶妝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啊都溫馨提醒大家呢度一下啦。同埋我而家瞓喺呢一張嘅梳化椅度啦，好鬼舒服咯，攤咗喺度。其實我覺得咧，頭先我攤下攤下都想瞓覺咯。好啦，我都休息一陣先啦。第2步咧就會由人手啊幫我哋徹底清走，譬如我哋睫毛底部啊一啲譬如化妝殘留啊、油脂啊或者細菌咁樣啦，去預防呢一個發炎。你望唔望得到黃黃啲嗰啲就係佢噶啦。然後就擠咗有啲眼膏啦，再而咧舒緩冷敷。好，咁而家敷眼咧就大概10分鐘左右嘅時間啦。咁頭先佢出去之前咧都話驚會唔會凍得滯啊，咁所以咧我都問佢攞咗張氈啦。做完啦，好舒服啊！大家咧睇下隻眼有冇冰冰咗咧？咁啊，其實我已經即時自己覺得嘅係水潤咗、滋潤咗啦，同埋眼部成個位置咧都係放鬆咗嘅啲肌肉。冇諗過呢個療程係即時係感受到個效果咯。我覺得我都會 keep 住間中過嚟做，因為對於我哋都市人咧，翻工又對住電腦，收工咧又唔捨得放低我哋部手機喎，係咪先？咁如果我哋長期咁落去咧，係好容易有一啲叫眼疾問題嘅。所以咧，眼係我哋靈魂之窗嚟噶嘛，為咗要睇多啲靚嘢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嘅係值得花費嚟咧去保養一下自己嘅。